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吓！喺講道之前，讓我哋低頭，我哋一同仰望神。親愛嘅天父，我哋好感謝你，讓我哋今朝能夠翻到嚟我哋所屬嘅教會，我哋一齊同弟兄姊妹同心敬拜你。當我哋敬拜嘅時候，求你預備好我哋整個嘅人，讓我哋真係等候安靜喺你面前，因為聖經話，聖經都係神所默示嘅，能夠教訓、督責、責備我哋。求主你今日將你嘅話解開，以致我哋去聽嘅時候覺得好新鮮一樣。又求聖靈喺我哋每個人心靈裏邊工作，你感動我哋，將你嘅話藏喺我哋嘅心裏邊，叫我哋時時反覆去思想。我哋恭敬將以下時間仰望你，求主你與我哋同在，聽我哋獻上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我唔知你有冇一啲時候你會去逃避一啲嘢，哇！你唔想做㗎吓，你好驚去面對嘅。我諗我哋每個人喺我哋嘅天性都有一部分就想走啊，唔想去面對。咁我首先要介紹一下聖經入邊有好幾位好出名逃避嘅人物。咁第一個呢，就神首先創造嘅亞當啊，亞當同夏娃咁啊放咗喺伊甸園入邊。神就話所有樹上嘅果子你都可以食，但有一棵唔食得嘅，就叫做分別善惡樹嘅果子。點不知條蛇就向女人埋手喎，唔係向亞當埋手喎吓，就話哇，你睇下嗰棵樹啲果子幾靚啊，悅人嘅眼目啊！我唔知各位女士，你係咪好中意睇啲靚嘢㗎啦嚇？行 mall shopping 嘅時候，睇啲靚嘢。阿師母最中意睇靚嘢嘅嚇。悅人嘅眼目，你食啦，食嘅時候你唔一定死㗎，而且食咗之後你可以神咁聰明咁有智慧。哇！夏娃見到真係嗰個禁果好靚啊，佢就摘咗落嚟食啦，食完遞埋俾佢老公食。所以好多人話最衰都係嗰個女人㗎啦，害埋亞當。點不知當佢哋兩個食完之後，就發覺原來自己赤身露體。聖經點講啊？佢哋就開始感覺到羞恥，即刻摘啲無花果嘅樹葉。無花果嘅樹葉可能大塊啲嚇，咁啊遮遮掩掩咁。於是就喺呢個時候，天起了涼風，神就喺呢個伊甸園裏邊揾亞當啊！神喺度呼叫亞當，亞當，你喺邊啊？亞當一聽見神嘅聲音就好驚，即刻匿埋啊！聖經話佢逃避耶和華。我想問下你啦。乜神可以避開佢嘅咩嚇？我唔知你返咗教會有幾耐。因為我爸爸都係牧師，所以我細個一定要返教會啊。我就聽好多神係無所不在，神係無所不知，神係無所不能嘅三個無所。神無所不在，神無所不知，神無所不能，你去邊度逃避神啫？講笑咯，點走得甩？於是神就見到亞當同夏娃，咁亞當只有面對神。佢話神啊，因為我哋赤身露體，所以唔好意思見你。神話你點知你自己赤身露體㗎？你梗係食咗個禁果啦。於是亞當夏娃就闖下大禍，因此我哋世人都犯了罪，罪從一個人入了世界，所以我哋嘅救恩
又因一個人而嚟嚇。咁呢個係第一個聖經入面好出名走嘅人。第二個夏甲啊，大家識唔識夏甲係邊個啊？亞伯拉罕神應許佢你會生個仔，咁亞伯拉罕嘅太太就撒拉嚇，兩個人年紀都好大㗎啦嚇。咁撒拉諗下我咁老啦，點生仔呢？於是佢就鼓勵亞伯拉罕，不如你揾我嘅使女嚇，你同佢同床。咁於是亞伯拉罕就同夏甲呢個使女嚟嘅啫，就同床。點不知真係有咗一個仔喎！哇！於是呢個撒拉就好似好唔忿氣，哇！竟然間俾你夏甲生個仔，佢就開始虐待夏甲同埋夏甲所生嘅仔，即係以實瑪利。於是夏甲又係頂唔順啊！有咁一個好惡嘅奶奶喺度嚇，於是佢就走去曠野。哇！唔知點算，佢帶咗一個水袋嘅，點不知啲水飲晒。你知喺沙漠地方好口乾噶嘛，所以佢就喺度等死啊！但望見自己個 BB 咁細個，佢真係好傷心，好難過。就喺呢個時候，神差遣天使向夏甲顯現，佢開夏甲嘅眼，竟然間望見前面冇幾遠，居然係有一口井啊！於是夏甲即刻走去個口井嗰度，將個水袋裝滿水，等可以救佢自己同埋佢嘅 BB 啊！原來神有恩典有憐憫，無論你咩原因你想避開神，神知道嘅，神無所不知。神就向夏甲講啦，你放心，你嘅仔要成為大族，因為係亞伯拉罕所生嘅，我要賜福俾佢。呢個就係阿拉伯人嘅起源啊！以實瑪利係阿拉伯民族嘅起手，所以今日到今日仍然係阿拉伯人同以色列人嘅鬥爭嘅不和，令到中東成為全世界嘅火藥庫。第三個人物又係走嘅，係邊個呢？雅各啊！亞伯拉罕生以撒，以撒就生咗一對孖生兄弟，大嘅呢就叫以掃，細佬就叫雅各。其實呢個細佬係好想出先嘅嚇，點不知就有人掹翻佢隻腳入去，咁所以就到個大佬出。咁呢，由於大佬出世嘅時候全身都係毛啊，咁所以就幫佢起名叫做以掃，紅嘅意思。雅各呢就係一個欺詐嘅人，呃人嘅，所以雅各呢個名唔係好好噶嚇。我唔知有冇人叫 Jacob 啦。不過唔緊要，因為後來神就幫佢改咗一個名叫 Israel 嚇，以色列。所以亞伯拉罕、以撒、雅各係以色列人嘅列祖啊！咁雅各點解要走呢？因為佢就有一日，呢個阿哥就好中意出去打獵嘅，打完獵翻嚟就好口乾，見到個細路喺度煲紅豆湯喎。哇！佢話俾杯湯我飲，我又攰，因為去打完獵。哇！細佬乘機話：你賣咗你嘅長子名分俾我，我就俾杯紅豆湯你飲。竟然間呢個以掃，聖經話佢唔重視長子嘅名分，就口輕輕應承咗個細佬：咩長子啊！我而家好口乾，總之你俾杯紅豆湯我飲。
咁啊賣咗佢長子嘅名分。後來以撒知道自己年日唔多，佢就吩咐以掃：你出去打啲野味翻嚟，因為佢太中意食以掃打嗰啲野味啊！我唔知當時喺以色列地方有乜野味，我哋中國人食咩野味㗎？食咩山雞啊咩嚇？特別廣東人好多野味食㗎嘛嚇，穿山甲啊咩諸如此類啊。咁咧，於是就叫以掃去打啲野味翻嚟。咁你翻嚟煮俾我食，我就同你祝福，係長子嘅祝福。點不知呢樣嘢就俾佢太太利百加聽見。咁於是利百加就好錫雅各嘅，佢就自己整咗啲以撒最中意食嘅嘢，就俾個仔拎去俾佢嘅老公食。咁佢知道以掃同雅各有咩唔同呢？就以掃身上面好多毛嘅，同埋兩個人把聲嚇，兩兄弟把聲都唔同噶嘛。於是佢就揾咗件羊毛啊，披喺雅各嘅身上面。雅各又着住以掃着嘅衫，咁啊埋去見佢爸爸，因為佢爸爸已經眼目昏花，睇唔清楚。一攬住佢個仔，一聞下，咦，以掃浸除啊！一摸下佢隻手，全部係毛嚟㗎。但係佢話：我摸你就似以掃，但係你把聲就似雅各。咁都冇辦法啦，啲嘢好吸引佢食。於是佢就開餐，就食咗其實係佢老婆整嘅嗰啲美味嘅食物。食完之後，佢就舉起佢隻手為雅各祝福，將長子嘅名分，將長子嘅福氣全部俾晒雅各。點解咗食完咗之後冇幾耐，以掃打完獵翻嚟，又整咗啲野味，又拎嚟俾佢爸爸。佢爸爸話：我頭先咪食咗咯。點解你而家咁遲先嚟㗎？哇！於是以掃就知道係佢細佬呃咗呢個長子嘅祝福。於是以掃就話：我要殺咗我嘅細佬。於是呢個細佬就走啦。佢開始佢下半生一個走佬嘅人生。各位弟兄姊妹，我唔知你因為咩事，你有時都想逃避啊？係咪你做咗一啲錯嘅嘢咧？係咪你犯過一啲罪，好唔好意思面對？我哋每個人都有啲好隱蔽嘅嘢唔想俾人知噶。咁最好一個方法就冚埋個頭，唔好理咁多啊，揞埋個面唔好睇啦吓。我哋人好中意逃避。而家我要介紹嘅就係今日嘅主角，一個逃跑嘅先知，就係約拿。我好中意約拿書呢卷書，因為約拿嘅記載同其他嘅小先知係絕對唔同嘅。所有小先知都係議論嘅文體，都係講：哇，你有罪，所以你3番4次犯罪，神第一次宣布審判，第二次宣布審判，神第3次宣布審判。所有嘅11卷小先知書，全部係一啲嘅預言，一啲嘅宣告，一啲嘅審判，一啲嘅責備。唯有約拿書係講古仔啊！所以好吸引嘅，你讀約拿書，好似聽古仔一樣，而且呢個古仔好動聽啊！約拿書得4章，所以今日我就想介紹呢個先知，希望你留心啲聽下，咁你就印象好深刻。神就向約拿話：我而家差你去尼尼微呢個大城，你係先知。
所以你要去尼尼微講一個預言，佢話你哋要悔改，如果唔係神就會審判你哋。好簡單嘅啫。點不知約拿唔肯去啊？佢逃避啊！因為點解呢？尼尼微係屬於一個外邦嘅國家嚟㗎。我點可以去外邦叫佢哋可以得救呢？佢話我唔去，我唔去，我唔制，我唔制。我唔知有冇一啲時候神都呼召你，不過你心裏邊拒絕，唔好搞啦，神啊，做乜揾我啫？揾隔離嗰個佢熱心啲啊，揾嗰位姊妹啊，佢屬靈啲㗎。好多時候我哋都喺度逃避神俾我哋嘅感動，神對我哋嘅差派。哇！佢真係好極端啊！因為神叫佢去尼尼微，係向東邊嘅，就係今日伊拉克島嘅地方。咁約拿喺以色列嚇，由以色列去伊拉克係向東。佢竟然間走咗去一個港口，就約帕啊嚇。約帕今日如果你有機會去聖地嘅話，都會去約帕參觀。嗰度都有條大魚，一個模型啊，就象徵嗰條大魚吞咗約拿。約帕係一個海港嚟嘅，佢就走咗去一個海港買船飛啊！竟然間咁啱得咁巧，有隻船係去他施嘅。你知唔知他施喺邊啊？到今日為止，研究聖經嘅學者都冇定論啊！到底他施喺邊？有啲估嘅咋嚇嗱，你我都係估嘅嚇，可能係等於今日嘅西班牙。佢竟然間由以色列坐隻船，要去最西嗰度，去西班牙。哇！咁啊買船飛就上船，上船之後佢做一件咩事啊？落到倉底喺度瞓覺啊！佢知道神可能會嚟揾佢，捐到落倉底下，喺度冚頭大睡啊！原來有好多時候我哋逃避嘢呢，都會匿埋瞓覺，一係好似一啲男士咁啊，狂食嘢啊，其實你係逃避嘢，逃避責任。就喺呢個時候，神顯出8個神蹟嚟追住約拿。嗱，一陣間我同大家數8個神蹟出現，追住約拿。第一個神蹟係咩啊？風起大浪啊！哇！隻船搖擺不定，就嚟沉啦！嗰啲水手好嘢，全部水手好合作。佢話唔得啦，我哋面對好大嘅風浪，劈嘢啦！睇下船上面有冇啲可以抌得嘅嘢，全部抌晒落海。你哋帶嗰啲咩行李，全部抌落海，唔要啲貨物啊，抌落海唔要，救命緊要啊！點不知抌完啲嘢，仍然大風大浪，船就嚟要沉。呢個第一個神蹟。第二個神蹟，個船長就決定啦，梗係當中有人得罪咗呢個天地嘅神。到底邊個？就周圍問，你有冇人係做錯事嘅？快啲出嚟認。咁約拿喺倉底瞓咗覺啊嘛，佢冇出嚟。於是船長話唔得啦，我抽籤。咁船上面有幾多乘客，佢哋全部知噶嘛，就抽籤。點不知一抽就抽中約拿。乜咁巧噶？抽籤竟然抽中約拿。第二個神蹟。第三個神蹟就周圍嗌啦，邊個約拿？邊個約拿出嚟？咁卒之抄到佢喺倉底瞓覺，叫醒佢出嚟。佢話約拿，你做咗咩事？點解我哋會有大風浪？約拿嗰陣時知死啦。佢話係我啊，因為我逃避神。佢竟然間自己要求啊，佢話你將我劈落海啦，風浪就會止息。呢個船長好好心啊，唔制啊！我點可以抌你落海？
再嘗試再努力抌其他嘢，佢都唔抌約拿。但係最後冇辦法啦，啲風浪仍然唔平息，結果佢就將約拿抌落海。一抌咗約拿落海，風浪馬上平息啊！第三個神蹟，風浪興起，抽籤抽中約拿，一劈佢落海，風浪就止息。第四個神蹟，一條大魚嚟就將佢吞咗啦。一陣間我會講啊，點樣條大魚吞咗約拿。然後第五個神蹟，佢喺約拿喺大魚嘅魚腹裏邊3日3夜，然後條魚竟然間將佢吐翻出嚟。首先可能幾個問題，到底嗰條咩魚嚟嘅咧？咁大家心中有數，梗係鯨魚啦嚇。咩全世界最大嘅哺乳類動物就係鯨魚，係咩啊？藍鯨定係咩鯨啊？係最大嘅嚇。咁的確喺世界新聞上邊呢，真係有條鯨魚吞咗一個人嘅。咁唔知係喺邊個國家，佢哋就捉到一條鯨魚，發覺鯨魚個肚特別大喎，於是就解開鯨魚個肚，竟然喺佢嘅胃入邊發覺包住一個人，嗰個人已經昏迷不醒噶啦。咁於是咧就即刻將佢送去醫院睇下有冇得救，竟然間好彩救翻嗰個喺魚腹入邊昏迷嘅人。所以我哋一陣間要研究一下，有冇人喺魚腹入邊3日3夜會冇事嘅咧？到底約拿死咗未？然後佢又3日3夜之後吐翻佢出去，咁吐佢出去又啱啱係去翻近尼尼微嗰啲地方。咁然後聖經第3章約拿書第3章就記載，約拿竟然間就去尼尼微傳福音，真係按照神嘅差遣去尼尼微向呢個城講預言。點不知呢個城由最高嘅至上嘅君王，一路到底下大臣，一路到平民百姓，一路到啲動物，全城悔改啊！哇！令到約拿跌晒眼鏡，佢以為尼尼微一個咁敗壞嘅城市，聽咗神嘅話點會悔改啊？哇！成座城竟然悔改，佢就大跌眼鏡。於是佢好唔忿氣，擔張凳喺城門口睇下你呢座城第日會點先。好似睇戲咁啊，擔張凳坐低。咁神見到佢咁慘，因為嗰陣時天氣好熱啊，就叫一棵蓖麻樹喺佢旁邊長出嚟。蓖麻樹嗰啲樹葉咧係特別大嘅，即係好似嗰啲大葉樹咁，遮陰啊，幫約拿遮陰。哇！約拿就好 happy， 哎呀，神啊，你真係好，整棵咁嘅樹俾我，等我唔使曬得咁緊要，可以陰涼下。點不知夜晚黑，神就吩咐一條蟲去咬嗰棵樹，就咬死咗棵蓖麻樹。於是約拿就唔開心啦，做乜事呢棵蓖麻樹會死咗？佢就喺度咒詛啦。神就興起焚風啊，好熱嘅風吹嚟，令到約拿非常之難受。呢度有3個神蹟：第一，一棵樹一夜之間成長；第二，吩咐一條蟲去咬死嗰棵樹。嗱，我諗大家都睇過好多馬戲班嘅係嘛，即係
circus 嗰啲馬戲嗰啲表演，咩啲狗啊識跳咩啊，啲老虎又跳火圈啊，啲嘢好識表演。你見過一條蟲表演未啊？哦，咁大個仔真係未聽見過。但係神可以驅使一條蟲，哇，做主角咬死咗嗰棵蓖麻，咁蓖麻就枯乾啦。最後一個神蹟係乜嘢？興起呢啲焚風嚟，令到約拿好熱。8個神蹟出現。原來約拿一個逃跑嘅先知，而家要回轉過嚟。好，我哋繼續睇下邊。我哋嘅天性係好中意怕難，逃避，唔想面對，所以我哋都會逃跑。第二，下一章，一個逃跑嘅先知，神命令佢係去尼尼微嘅係東面，但係而家呢，佢就走去西方，佢走去近西班牙嗰邊。好，下一章。咁船長抽籤就抽中咗佢啦。船上面嘅人就對佢講啦：我哋抽籤啦，係睇下災難臨到我哋係因為邊個嘅緣故。於是佢哋就抽籤，抽出約拿嚟。眾人就對佢話啦：請你告訴我們，這災難係因為你俾我哋嘅咩？咁你以何事為業？從哪裏來？你是哪一國嘅人？咁佢話：我係希伯來人，我敬畏耶和華創造滄海嘅天上嘅神。佢哋就大大懼怕，對佢話：你做嘅係咩事呢？佢哋就已經將佢點樣躲避耶和華都告訴咗佢哋。下一章啦。咁佢哋就對佢話：我哋可以點樣做呢？使風浪平靜呢？因為波浪越嚟越洶湧所以佢哋就話：你哋將我綁起嚟，拋在海中，海就平靜了。因為這大風係因我嘅緣故。然而這些人竭力蕩槳要把船穩住，卻是不能，因為波浪向佢哋嚟到翻騰。佢哋就求告耶和華：耶和華，我哋懇求你，唔好因這人嘅性命使我哋死亡，不要淹沒我哋因為你耶和華係按自己嘅旨意行事。佢哋於是就將約拿抬起，拋在海中，海同埋風浪就平息啦。嗰啲人都大大敬畏耶和華，向耶和華獻祭，並且許願。呢班嘅水手，我覺得好有道義。佢哋諗盡方法幫約拿，最後冇辦法，先至夾硬將佢拋落海裏邊。好，咁跟住就起魚腹3日3夜。下邊約拿書第2章係一篇好精彩嘅禱文。今日我嘅時間唔多，所以我只能夠講少少。我好鼓勵各位，你返屋企打開你嘅聖經，好好讀約拿書第2章，係一個好誠懇嘅人喺魚腹喺海底裏邊。因為佢被拋落海，我估計呢，佢落咗海之後呢，係成個人一路飲水，咁咪一路跌，就由海面一路沉，卒之沉到海嘅底部。因為我哋睇下佢嘅禱告係點。我下到山根，
地嘅門將我永遠關住。耶和華我嘅神啊，你卻將我嘅性命從坑中救出來。我心喺我裏面發昏嘅時候，我就想念耶和華。我嘅禱告進入佢嘅聖殿，達到你嘅面前。那信奉虛無之神嘅人，嚟我哋佢哋嘅主，但係我用感謝嘅聲音獻祭於你。我所許嘅願，我必定償還。救恩係出於耶和華。耶和華吩咐魚，魚就把約拿吐在旱地上。我想讀多幾節添，就想同大家討論到底約拿有冇死咗。喺第2章係咁樣講嘅，佢話你將我拋下深淵，大水係漫過我嘅身，海草係纏繞住我。我下到山根，佢哋將我永遠關注。耶和華神啊，你將我嘅性命從坑中救出來。佢曾經講過，我去到好似地獄嘅門一樣。因此有一個解經嘅講法，約拿係死咗嘅。你諗下，由海面掟落海，咁一路沉到落海底，啲海草纏住佢，你已經冇晒氧氣啦嚇！而且咧，你一路飲海水喎，你全身都可能脹晒。你可以捱幾多個鐘啊？咁就算條大魚嗰陣時嚟吞佢，佢喺大魚個肚裏邊3日3夜，冇氧氣喎。你係去咗魚嗰個胃嗰度啊，俾啲胃酸、胃液滲透晒你，浸住你，仲唔死？所以當條魚將佢吐翻出嚟嘅時候，約拿好似經歷主耶穌從墳墓裏邊復活一樣，佢活過來。點解我咁夠膽講咧？請大家睇新約聖經馬太福音12章39到41。嗱，呢個係我嘅證明啊，證明約拿係死而復活。你哋呢個世代想求神蹟啊？除咗先知約拿嘅神蹟之外，耶穌自己話約拿係一個神蹟嚟㗎。再冇別嘅神蹟俾你哋看啦。約拿3日3夜喺魚腹當中，人子也要照樣3日3夜喺地裏頭啊！耶穌將自己點樣喺墳墓裏邊3日3夜，同約拿嗰3日3夜比較。我喺墳墓就等於約拿喺魚腹入邊3日3夜，所以約拿係死。而且死透咗噶啦，3日3夜喺魚肚喎。咁於是聖經點講？當審判嘅時候，尼尼微人要起嚟定呢個世代嘅罪，因為尼尼微人聽咗約拿所傳嘅就悔改啦。看啊，在這裏有一人比約拿更大。就耶穌指住佢自己講，約拿耶穌介紹係一個神蹟。
嗱，我見阿謝牧師有時講到都係有唔同嘅解經家，有唔同嘅講法，有唔同嘅解法啊。咁呢個只係我個人一個嘅睇法，你可以接受，你亦都可以唔接受嚇。咁睇下你覺得耶穌呢度，因為耶穌好少咁直白講啊，佢約拿係一件神蹟嚟㗎，而且佢同我喺地裏頭3日3夜類似喎。咁又係真係好奇妙㗎嘛？點解唔5日4夜呢？點解唔4日3夜呢？或者點啦嚇？又係3日3夜，同耶穌喺墳墓裏邊 exactly 一樣。有時舊約就喺度彰顯新約嘅時候，叫我哋更認定耶穌就係神差嚟嘅彌賽亞。舊約嗰啲係一個預表，到新約就嗰個本體嘅出現。神就要用約拿呢位先知去宣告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你哋快啲悔改啊，回轉歸向神，神就施拯救。好，我哋繼續睇下邊。咁於是第3，佢就好勇敢嘅面對佢嘅任務啦。約拿第一就佢起嚟向尼尼微宣講。咁耶和華嘅話第2次臨到約拿，佢話你起嚟往尼尼微大城去，向其中所有嘅人宣告我所吩咐你嘅說話。約拿就起嚟去啦，往尼尼微去。尼尼微係一個極大嘅城，要行足3日㗎。約拿進城行咗1日啫，即係1/3啫，就宣告說，再過40日，尼尼微必傾覆啦。其實約拿最想睇嘅就尼尼微點樣40日之後就會傾覆，佢想睇下神點樣刑罰尼尼微。所以點解佢後尾擔張凳仔喺對面就望住呢個城，好似睇大戲咁啊！睇下有咩戲上演先得。神好奇妙，約拿只係行咗1/3嘅路程，成個尼尼微城已經悔改啦。我唔知屋崙 CBD 市中心要行幾多日啊？你哋應該熟啲 CBD， 使唔使行3日啊？我唔知啊，又好似唔係咁大咁啊，行1-2日可能行得晒。哇！呢座城真係好大，行3日先行得晒。但係約拿行咗1日就完成佢嘅責任啦。第3章嗰度話，由至高嘅皇上一路到底下嘅大臣，一路到所有嘅平民百姓，一路到啲牲畜貓狗咁，全部悔改啊！佢哋喺爐灰中懊悔啊，向神認罪。結果神就憐憫佢哋，唔毀滅呢個城。所以就出現第4章，約拿嗰個唔耐煩。約拿話：有冇搞錯啊？即係我係假先知啫，假先知就係啲預言唔靈啊嘛。你話40日尼尼微會毀滅，咁而家即係燒我鬚嚇。我講咗40日，佢哋就滅亡㗎喎。而家唔使滅啊！神啊，你有冇搞錯啊？咁都得嘅，又派我嚟。所以係約拿唔忿氣啊！約拿質疑神嘅愛啊，因為神太愛世人啊，佢想拯救世人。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啊。結果同佢所想嘅相反啊，第3章5到10節。咁咧，佢哋就
就宣告禁食啊！從最大嘅到最細嘅都穿麻衣。咁而且呢，就呢個事傳到尼尼微王嘅耳中，佢就下了寶座，脱下朝服，披上麻布，坐在灰中佢又使人通告尼尼微全城話王和大臣命令人不可做什麼牲畜牛羊唔可以食草，又唔可以飲水人與佢都喺地上係要咩披上麻布人要切切求告神，各人回頭離開所行嘅惡道，丟棄手中嘅強硬或者神就會施憐憫唔發烈怒，使我們不致滅亡，也未可知。於是佢哋就按着佢哋嘅行為，見佢哋離開惡道，神就後悔，唔將所講嘅刑罰臨到佢哋啦。由皇帝開始，全個城悔改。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幾年都有一啲嘅復興即係舊年喺美國有間大學，有班嘅大學生有一朝喺 chapel 祈禱，哇，聖靈就大大工作，於是復興就開始。全美國有好多人都去嗰間大學嗰度排隊，想領受呢個聖靈嘅祝福，結果就帶嚟一場大嘅復興。各位，原來神工作嘅時候係我哋好奇妙，我哋 unexpected 估唔到嘅。哇！有咁嘅恩典臨到，有咁嘅能力臨到，有咁多嘅人悔改。你諗下，尼尼微城幾大，幾多嘅人口，原來神就咁樣施憐憫，叫人回轉歸向佢。好，我哋再睇。咁咧，約拿就向神發怒，佢要睇下呢個城到底點。而家到第4章啦。約拿就大大不悅且甚發怒佢就禱告耶和華，耶和華我喺本國嘅時候唔係同你講咩？我知道你係有恩典、有憐憫嘅神，唔輕易發怒，有豐盛嘅慈愛，並且後悔唔將所講嘅災，所以我就急急走去他施啦。耶和華而家求你取我嘅性命啦，因為我死咗比活着更好耶和華就話你咁樣發怒合唔合理呢？於是約拿就出城，坐在城嘅東邊，在那裏自己搭咗一座棚，坐喺棚嘅下邊，要睇睇嗰個城點樣好似睇大戲咁睇下結局係點。好，下一章，神就安排一棵嘅蓖麻，使其發生高過約拿，影兒就遮蓋佢嘅頭，救咗佢一切嘅苦楚約拿就因呢棵嘅蓖麻大大喜樂。次日黎明，神安排一條蟲咬呢棵蓖麻嘅根咁咧就枯乾啦。日頭出嚟嘅時候，神就安排炎熱嘅東風，就呢個好熱嘅焚風就吹約拿嘅頭，使佢發昏。佢就為自己求死佢話我死咗比活着更好於是佢就係咁樣啦。你因為蓖麻你發嬲合唔合理呢？我發怒以至於死都合乎你。約拿強詞奪理我死咗好過咯咁辛苦。好，我哋再睇下邊。我哋實在好需要明白我哋嘅神嘅心意係點樣。耶和華就話啦，
呢棵嘅蓖麻唔係你種嘅，又唔係你培養嘅，一夜發生，一夜就死。你尚且愛惜，何況這尼尼微大城，其中不能分辨左手右手嘅，有20萬人咁多，並且有好多嘅牲畜，我豈能不愛惜？我想問下在座咁多位，你識唔識分左右手啊？有時我都諗下，咦，到底邊面左邊面右？不過你哋揸慣車就知啦嚇。Turn right and turn left 好唔同嚇，一轉錯咗就入咗一條路，出唔翻嚟都唔定啊！所以左右一定要識分。乜嘢人唔識分左右呢？有人估可能係小朋友啊，未學到，即係話呢個城有20萬細路仔，好多喎。我唔知全個屋崙有幾多兒童啊？最近咪講啲教育制度啊，20萬唔識分左右，神憐憫愛惜佢哋。原來我哋嘅神係一個充滿恩典、常常施恩嘅神。求神今日都幫助我哋有一個憐憫嘅心懷。神有時會將一個嘅使命交俾你，就要你去關心一啲嘅人。我唔知喺你屋企入邊、你嘅親友入邊、你嘅同事入邊、你啲朋友入邊，有冇人仲未信耶穌嘅？快啲關心佢哋，將救恩帶俾佢哋。如果唔係，神嘅憤怒就臨到噶啦。我哋好多時候都話耶穌翻嚟嘅日子好近啊。今日係一個末世嘅時代，我哋唔知耶穌幾時翻嚟，所以趁現在多為主作工，見證主。所以我好喜歡呢卷約拿書，最後有幾幅圖俾大家睇一睇嘅吓。約拿書第1章係逃跑嘅先知，第2章係禱告嘅先知，第3章係一個順命嘅先知，向尼尼微工作，然後第4章係一個質疑嘅先知。神就用一棵蓖麻，藉住20萬人唔識分左右，挑戰約拿，叫佢能夠去為神工作。我盼望大家認識咗約拿書，你都成為一個順命嘅兒女，聽神嘅差遣去為神工作。請我哋低頭，我哋祈禱。親愛嘅天父，我哋好感謝你，讓我哋今朝能夠讀到約拿書呢卷好特別嘅先知書。求你透過約拿一個咁特別嘅人物，讓我哋有提醒，讓我哋有幫助，讓我哋唔好再逃避，讓我哋起嚟接棒啊！主啊，你要用我，你要差遣我，我哋好似以賽亞話，我哋喺度。請差遣我，請用我哋嘅一生，讓我哋為主作見證，將福音帶俾我哋身邊嘅人。求主你感動今日喺度崇拜嘅每一位，喺網上聽嘅每一位，讓我哋都願意去為主作工。我哋咁樣恭敬獻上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現在我哋係一齊嚟到守主餐，想請兩位長老出。